大家好，我係 TK。今日呢，我哋又會嚟玩呢個骰仔模式啦。但係呢，有個更加新嘅挑戰係俾我自己，就係呢，淨係可以用一次彈殼，即係抽到嘅武器唔可以再換。咁就試下啦。好啦，咁一入到遊戲咧就揀好地圖，就揀個建設啦。Please， no， 競技場太細啦。由於唔可以換呢，就淨係可以抽2次。哇，佢用 RPG 咁好 ，Oh my god！ 哎呀，對唔住啊！習慣咗，唔小心換咗武器添。What？ 哇！佢又有實，哇！咩事啊個網絡 ？Oh my god！ 哇！真係要換喎，唔換淨係得呢2把武器使用。No。OK， 今次我唔會再犯規啦，希望俾我抽到啲好嘅武器，唔該。自門斧 ，Oh my god！ 我第一次用喎，完全唔識用。槍刃我更加唔識用。哇 ！No！ 哇！網絡偏79 ，Oh my god！ 彈跳板，冇乜用。哇！完全唔識用啊！救命！哇！佢唔係啊嘛，攞能量步槍，唔係攞能量手槍。Let's go！ 弓箭配合小刀啦，唔該。小刀，好似冇乜用。哇！哦，吸住咗我啫，但係我已經贏咗啦。Oh my god！ 你俾我呢個咁廢嘅嘢，哦 ，yes！ What？ 佢用地雷殺死我 ，Oh my god！ 啱啱唔記得咗佢買咗個地雷喺嗰個位添。哇！好多火金武器，第一次抽到喎。Let's go！ 佢聽到佢係咁換武器。你唔好走啦你！哇！佢仲差9滴血。關鍵局唔係第一場就輸啊嘛 ，sorry 啊，都算好。玻璃刀子，哇！人呢 ？Oh my god！ 玻璃碎片好似只要斬到一下咧就會死噶啦。咁樣我都冇斬到佢 ，Oh my god！No！ 我就唔信啦，玩多一次先，2v2。
我相信呢個挑戰呢，我一定可以贏嘅。吓，冇人加入，咁我只好再邀請多一次。今次得啦，大啲地圖唔該，十字路口，俾我啲大啲嘅地圖，唔好再揀細地圖啊！呢十字路口有人 ，yes。C4炸彈，呢度唔適合用炸彈跳㗎喎。哇，兩個冇用嘅嘢，我可以申請換嘛？我可以申請換一換我啲武器。Yes， 炸佬。咁都冇。殘血㗎啦，佢殘血㗎啦，仲跳舞 ，Oh my god！ 我根本直接打翻死你啊！仲同我喺度跳舞，哇！有咗呢把神槍 ，Oh my god！ 我齋係呢把神槍，仲有235，另一個人士呢喺度係嘛？仲唔殺死你嚇？仲唔殺死你？喂，死未啊？攞鐮刀喺度揮我嘅你，佢點解攞鐮刀殺我㗎 ？Oh my god！ 我隊友攞玻璃槍啊！跳板。喂，殺佢啦！我隊友掛緊機啊，做咩事呢？加油！我已經落後2分啦。能量步槍，能量步槍，唔可以話係一個好嘅嘢。哇！喂！哎呀，為咗攞玻璃碎片，哇！佢用狙擊槍，佢哋點解攞到啲咁好嘅武器嘅？3-0啦 ！Oh my god！ Sorty 都 OK 嘅。呢一個啊咩嚟㗎？我砌牆壁呢個，唔係可以令到你自己飛起嘅咩 ？Hello， 望下後面，哇！我嘅隊友。繼續攞翻 Sorty 啦 ，Sorty 好好用噶。Uzi 啊，都 OK， 哇！好士刀，邊個用空間地雷啊？哇！唔係啊嘛，佢用十字弓冇士刀反彈有咩用呢？請問 ？Oh my god！ 全部空手埋，哇 ！No， 我做咩過去送死嘅？哇，好遲鈍喎！4-1啦 ！Oh my god！
俾啲好料我啊，唔該。呢個挑戰實在太難啦。戰術斧我唔玩啊，救命！我唔玩啊，你再俾戰術斧我。2把戰術斧，呢個作者係咪想玩死我呢？點啊砍死你，廢你！喂！你喺最頂，我點樣過去呢？請問下。有人用咗。請問個人又去咗邊呢？喂，個人去咗邊呢？請問？喺呢個位啊 ！Let's go， 跳舞啊嘛吓！你有我冇啊？掌握到技巧啊，終於！哇！呢一把喂，你同我走嚟走去變燒豬啦你！我個隊友呢？對手喺邊啊 ？Oh my god！你都要好快變燒豬啦吓！哇，2個燒豬落喺一齊啊！好快追平咯，仲差分。哇，又係呢把神槍。哇 ，Mac Kit，yes。望下呢度。補個血。佢點樣殺？我嘅隊友都有。我嘅隊友你點解佢有嘅武器同我一模一樣嘅？追擊槍，佢喺上面啊！望下，快啲 ！Yes， 4-4追平 ，Let's go！ Flamethrower 揀咁鬼大個地圖，同我攞 Flamethrower 咗 C4。Oh my god！ 呢個會自己跌咗落嚟㗎。喂，完全唔識炸彈跳咯！我問，你有我冇啊？喂！我嘅對手喺度掛機，呢次可能一定要輸啦！喂！哇！咁都殺咗佢，加油啊隊友！你唔好淨係射嗰個位啦！見到佢隻腳啦！我個隊友真係亂咁射嘅喎。你見唔到人咩？隔離啊！我個隊友傻傻地喺度做緊啲咩呢？佢喺度拖時間啊！今次一定輸啦！No！ 好啦，大家今日嘅影片呢就到呢度啦。我覺得呢一個模式完全唔好玩，除咗完全唔好玩，因為淨係得2把武器，抽到咩就係乜嘢。所以呢，
大家如果你哋中意我嘅影片，就記得訂閱啦，拜拜。